俾手機我啊！我開緊會啊！哥哥，去咗玩。係啊，公公好攰啊！嗱，攞去玩啦，攞去玩。耶！食飯啦！點解你又玩緊手機㗎？公公俾我玩㗎。公公啊，我講咗幾多次唔好俾手機佢玩啊！佢細佬哥識咩啫？佢開心咪得咯，佢肚餓自然唔會買去食㗎啦。老公啊，你講下佢哋啦。我開緊會啊，大佬。玩下手機有咩咁緊張啫？老公你話啦，你同佢講啦，同爸爸講下。俾翻部手機我啊！你話下公公你個仔玩下手機有乜所謂啊？玩啦，玩電話真係唔好㗎啦。小朋友勁唔專注。我唔信解決唔到。唔得啦，電話要俾翻我啦。大師，你一定要幫我啊！你講啦，大師，我上網揾過㗎啦，人人都話你可以實現任何嘢㗎，你真係要幫下我，錢唔係問題㗎。錢唔係解決到所有問題嘅，俾啲誠意我，到時你一定要攞嘢嚟交換。冇問題啊，只要我一家人可以融洽相處，快快樂樂，咩代價我都俾㗎。哈哈哈哈哈！見我同你有緣，攞啲人民學院翻去食下就冇事㗎啦。人民學院，你唔好玩我啦！點睇都一粒牛丸，唔係咩靈丹妙藥嚟㗎喎。信就信，唔信就算。可以做嘅嘢已經做咗啦，其他就睇你做法啦。阿仔啊，有好嘢食。你又玩手機？我咪同你講咗咯。公公俾我玩㗎，玩咗一陣啫。阿公俾個手機個孫玩唔得嘅咩？細佬哥係中意玩嘢㗎嘛。唉，我冇你咁好氣啊！阿仔啊，不如咁啦，爹哋陪你玩層層疊，跟住你就食呢個點心，好冇？好啊，我想玩好耐㗎啦，係。冇人陪我玩啊。好啦，咁我而家陪你玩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喂，整蠱我啊！點啊爸？你又點啊？成日咁嘈交，唔係好過癮嘅啫喎。其實我想講，我哋大家咧都好珍惜大家，都好愛大家嘅。點解唔可以多啲喺別人嘅角度諗諗，一齊解決問題啊？大師，冷靜啲，發生咩事啊？大師，我仲想要人民學院啊！我食晒啦已經。食晒咪食晒咯，冇問題㗎。咁點算啊？我唔想屋企家務令日啊！放心啦，你記唔記得我之前講嘅代價？其實一切都係源自於你嘅努力，並唔係嚟自於嗰粒丸啊！只要大家願意行前一步，自然會有幸福嘅生活啊！我明白啦，大師。食咗人民學院唔會集中負面，同理連心善意溝通，跨代連結唔反面。人民學院由東華學院研發，幼兒教育、應用心理學、應用老年學，食咗令大家都變好，更加有同理心，願意聆聽社會嘅人，更重視心理健康，更加關心下一代發展，揾返人同人之間嘅關係。如果你對幼兒教育、應用心理學、應用老年學都抱有熱誠，
歡迎你報讀東華學院人文學院嘅課程。